大家好，阿 Jack 啊，今日咧會帶大家睇咧呢間3房2廁連天台加車位嘅單位，而呢度最特別嘅地方咧，佢係低密度住宅啦，5層高嘅啫，其實都冇啊，4層高，冇4啊嘛。咁而呢一度最特別嘅地方有電梯，唔使行噶啦，同埋咧有電梯連天台，有啲人話哇，我上天台咪要行，呢度部 lift 係直接上埋天台添嘅。咁啊，如果你燒嘢食啲炭嗰啲啊，唔使搬上嚟噶啦。而最特別，啲朋友過嚟開 party，有啲人話會好入噶嘛，嗰度就係輕鐵站啦。輕鐵站落車行過嚟幾分鐘就到。屋苑咧亦都係有睇下有管理嘅，有好多嘅車位，房下車位都有，咁就可以俾啲朋友過嚟。咁而今次睇嘅單位咧就呢一間啦，有啲裝修添嘅。咁而家就即刻出發睇樓啦。咁就如果你揾緊啲3房2廁，不過咧有間房細嘅，我想講打定個底先。咁啊，睇個片先啦。咁就加前我最尾影片再講。咁就俾 like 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， 有興趣就加入我嘅 WhatsApp 社群。而家就即刻出發睇樓。今次我哋睇嘅呢，就係叫芙蓉苑啦，位於屏山屏興里嘅1號啦，發展商係泛海集團，入伙日期2006年嘅10月開始，總共會有2座49個單位，面積404尺，去到1088尺。唔該晒。而家呢，就入到嚟電梯大堂，地下呢一層雖然都有單位，但係今次我哋睇嘅呢，就係一個連天台嘅。呢度就係電梯啦，電梯都算新淨。最特別嘅地方呢，佢會連埋可以直上天台嘅呢部 lift 係。lift 嘅大細呢，而家大概係咁嘅 size， 4至5個人啦，6個人就開始會逼少少。而家呢，就出咗嚟呢個電梯走廊，咁呢度嘅環境呢，都好光猛啦，好乾淨，而且呢，呢個闊度呢，走廊嘅闊度呢，都幾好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啱啱開咗門，我想講俾你聽，個景觀好開揚，好舒服啊！俾你睇下先，個景觀係咁樣，啱啱好呢，望翻去對面就對面就係彩虹軒啦、屏山花園啊，嗰度嚟嘅。咁而啱啱好咧，望翻我哋屋苑對出嘅咧，呢度有一棵樹，然後見唔見到個輕鐵站啊？就喺嗰度嘅啫，個距離好近㗎。咁下邊屋苑咧就望翻去我哋屋苑入邊嘅環境，即係內園嘅停車場。咁係時候睇下單位先。OK， 而家咧就入到嚟單位，單位嘅面積咧係661尺，間隔咧係3房2廁連天台加車位緊廚房。咁而家咧客飯廳嘅闊度咧約莫係9尺，深度都接近14尺。擺位上咧就會見到餐台、梳化、電視機。點解我咁清楚咧？因為我見到咧業主個天線位已經喺呢一度啦，呢度應該會有一個掛牆電視。咁對面咧，對面都有個天線位，咁就隨你需求啦，真係啊！突然之間見到對面咪有個天線位咯。咁如果大張少少嘅梳化就可能放喺呢一邊，細張少少2座或者3座半，2座位或者3座位嘅話就放喺呢一度。咁至於飯台嘅位置，我諗就應該係我會放喺呢一個空間啦。咁而單位咧，佢首先我哋睇嘅第一個間隔會係廚房先。廚房嘅活動空間真係幾大嘅。另外咧，佢個雪櫃位雖然喺呢度啦，但係我覺得如果自己再做少少裝修，可能會拆咗上面個櫃，放一個大啲嘅雪櫃。咁然後洗衣機位喺邊咧？因為我哋連天台㗎嘛，咁業主都應該將嗰個洗衣機位就擺咗上天台，咁變咗咧就可以多個收納空間。咁活動空間都幾好嘅。然後嚟到我自己第一時間最靚嘅地方啦，就係單位裏邊嘅景觀啦！哇，呢個景觀真係好靚，尤其咧嗱呢邊就樹景啦，然後咧見到啲屋仔啦，屏山花園、彩虹軒，之前我哋都有睇過彩虹軒。近景咧就係我哋屋苑入邊嘅內園，即係啲車位啦。咁有一個我見咧有啲叉電添㗎咯喎。然後咧呢個位置，我覺得對面咧啲綠化咧有一啲嘅樹木啲粉粉地色㗎，咁樣咧個環境其實好舒服啊，好開揚啊！我哋呢度個感覺非常之好啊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而家望到基本上有時放假就咁坐喺梳化，如果梳化喺呢一度坐喺度，咁你就望出去一個舒服嘅感覺。放假就係要咁樣啦。
好 ，OK， 我哋繼續嚟睇單位。單位嘅房間係3間房，不過有2間房較大，1間房較細。咁你可以話係2房半都得嘅。咁而呢一間房先，呢間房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唔係佢個空間，空間固之唔大啦，擺完雙人床，仲有一個好大嘅窗台位收納空間，另外活動空間都好大。咁而最特別嘅呢間房就係呢個 L 型窗。呢個 L 型窗咧，將呢個樹景啦，或者戶外嘅透光都引入晒呢間房度，好正啊！佢大到點樣咧？佢係可以喺我哋單位嘅露台望到自己個房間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嚟睇下洗手間。洗手間裝修都唔錯嘅喎，洗手間裝修唔使自己特別再去搞嘅。咁佢係一個淋浴間嘅地方。跟住咧，我哋嚟繼續睇。呢一間房咧就係細啲嘅房啦。嗱，千祈就唔好以為淨係得呢個位置，你見到啦，都仲有道門嘅，行入去仲有少少位置。但係呢間房個闊度咧，大概係5尺鬆啲嘅啫。咁變咗咧，擺床咧就一定打橫擺唔到噶啦，可能要打直擺。另外咧，再搞呢個趟門。咁呢間房不過如果有工人姐姐，你要有一間房俾佢，咁就2間睡房嘅話咧就OK 喎。咁或者係寵物房啦，而家好興啊，都係衣帽間都得。跟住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好大間，好大隻窗。咁當然啱 L 型窗就再大啲啦。咁而呢個如果你做埋床上窗台咧，活動空間就更加大，擺 king size 又好 queen size 都好，都夠晒擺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嘅景觀咧啱啱好望住呢棵樹，不過茂盛少少咧，就可能會遮咗我哋個景啊，係咪啊？咁隔離呢度咧，停車場嚟嘅，哇！後面有個大草地喎，點解後面有個咁大嘅草地嘅？好，跟住咧我哋爭個洗手間，望埋個洗手間先。洗手間我覺得有特別嘅，因為咧佢呢個淋浴間就係隻 L 型窗喺度。哇，好盞鬼喎！有個淋浴間嘅 L 型窗，我睇相咧，我以為呢個位係浴缸嚟嘅。咁不如加埋個埲牆做個日式風呂咁樣望住呢度啦，不如咁樣個感覺。我本身睇相係咁樣睇嘅，咁好似更加好喎。哇！佢呢個草地係有人打理嘅，唔係屋苑入邊範圍嚟嘅喎，都打理得幾好喎，唔好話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上天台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睇埋單位。單位咧係呢一間房真係細啲，不過如果睇翻家庭成員嘅組合需求，咁而呢度咧佢會連埋天台。天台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你好多時候都要行樓梯上天台，所以好多人話咧個天台冇乜用啊，我又要搬嘢上去，搬啲炭啊，搬啲衫啊上去。呢個咧你可以直接搭 lift 上天台，咁就唔同啦，成單嘢。我哋而家搭 lift 上去先。而家咧就搭 lift 上天台啦。而家咧就上到嚟天台啦。天台咧，幫我睇下先，面積咧就556尺啦。而業主咧喺呢啲嘅圍欄上面都再加高咗，增加個私隱度。而家就嚟睇啦。首先咧有2個呢啲嘅防水儲物箱啦。咁呢一個天台咧，其實唔算話一個好大嘅正方框框，佢係一個類似2set 啊雷電咁閃電啊嘅 logo 咁。但係咧變咗咧，業主喺呢啲嘅位置，如果自己做翻一啲收納咧，又可以善用到個空間喎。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唔夠用咧？應該我哋睇埋入去就知㗎啦。咁但係咧水啦、電啦嗰啲都做好晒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嘅空間咧就分間開，譬如我會講嘅就係嗰啲就係收納位，呢度咧平時燒嘢食啊，一個燒烤嘅地方啦，就喺翻最入嘅位置。咁然後咧，如果要晾晒衣服咧，另外都仲有其他嘅一格一格咁樣做好咗喺度俾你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話天台係咪唔夠用咧？我覺得 OK 喎，即係雖然佢就唔係一大個，但係咧咁樣都唔差，冇問題啊。咁然後咧望翻上嚟。呢個位置咁就都幾靚嘅，景觀上附近都冇乜高樓大廈啦。好啦，咁就而家睇晒啦，我哋落去呢度咧就有一個叉電站。咁就如果你揸電車嘅話咧，而你個車位係裝唔到嘅話，就喺度叉電啦。咁然後我見到咧呢度仲有個健身室嘅喎。
健身室、跑步機啦，2部啦，嗰度仲有部重力嘅嗰個位置。咁然後乒乓波台、閱讀室同一個位置嚟㗎，同一個地方。幾靚喎，但係佢整得出邊呢個位置，之後個 area 坐下啦，咁樣都幾好。咁而講翻價錢啦，然後咧講埋咧就係單位嘅管理費同埋個叫價最緊要嘅。管理費今次問咗業主㗎啦，大概交緊3230蚊咁樣。咁佢係連埋天台加埋車位啦。咁跟住業主幾錢咧？業主喺2021年嘅時候買翻嚟嗰陣咧係826萬。咁而家叫價咧720萬嘅叫價。咁有興趣睇完，可能大家再傾下啦。但係淨係講緊呢個價錢同佢買入咧，都相差咗真係106萬啊！咁變咗真係蝕讓100萬啊！咁就唔知你哋覺得呢類型嘅單位啱唔啱你哋心水？我就覺得個景觀啊，或者個位置就絕對吸引到我嘅。首先咁就唔知你覺得點樣？留言分享下。呢個位置咧就係輕鐵站啦，由輕鐵站行過去屋苑咧，講緊就係呢個距離嘅啫，非常之方便。咁然後咧，將來呢個位置咧，更加有一個大型嘅公共屋邨啦。行過去買嘢食嘢有啲距離，不過行到嘅距離嚟嘅。好啦，咁就走啦，記住俾 like 啊，訂閱啊，拜拜。